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日咧翻嚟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嘅 BS 卡組。咁我就有兩副嘅，咁先講咗第一副啦。咁可能會分兩 part，咁一副又一 part 啦。咁首先就係呢一副，睇唔清楚啊？得啦。咁有呢張啦，廢唔知乜鬼證件，一張，兩張呢個，一張，兩張，呢張，三張方無姐，夠你最強一張。個啦，三張唔知咩嘅，三張啦。呢個就係我用唔記得邊副卡組同人哋換翻嚟嘅，都係有龍霸，唔記得咗嗰隻叫咩名，全副都係閃噶，全閃嚟噶。我之前我同人哋換呢一即係而家呢一副嘅時候咧，嗰副卡就係全閃，好好用嘅不過，180蚊一次。咁咧我就唔會拍爆盒嘅片嘅，咁因為始終太貴啦，300-400蚊先一盒。但係我有個朋友咧，都係玩 BS 嘅，好勁嘅，唔係好勁嘅，即係 OK 啦。繼續，想將呢個，然之後咧就想將呢個，啱啱停咗一停，因為有人打嚟，唔知乜水，黐線。跟住咧，想將呢個啦，跟住3張紅蓮。兩張，好啦，咁呢副卡組就係咁介紹嘅。咁下一 part 我哋就再見啦。希望大家訂閱我同埋like 我啦，share 俾你啲朋友睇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咁下 part 再見，拜拜。